Hello，我哋嚟講一下呢個20號我同800去咗呢個深圳嘅買谷嘅神奇經歷。冇啦，我哋順便開谷啦。雖然我開過，但係可以俾大家睇啦。嗰個下邊呢個黑色托，我努力過㗎啦，但係整唔走呀。因為我已經吞到手機好出啦，不過整唔走呢個托。所以我哋順住嚟，我哋第一站去咗嗰個少年宮站啦，然後我哋本來以為嗰度有好多谷店，其實冇咯。結果其實嗰度應該係書局咯，跟住我哋就去睇咗，行咗去書局，但係冇買書啦。不過就附近有少少谷店，所以有一兩間谷店，所以我哋就睇咗下。首先我哋去咗間卡油店度，跟住然後我買咗一個好靚，我覺得幾好睇嘅初音初音嘅立牌叫唔係，佢唔係立牌，佢係算係一個睇下先亞克力啦，跟住其實好呢個算平咯，因為佢好似10蚊，然後佢係一個掛件，然後我應該會睇下包住佢定點啦之後，anyway，跟住之後我哋下一站就係第二間谷店，咁第二間谷店見到個電腦唔緊要啦，第二間谷店啦，我哋就去買咗呢3個，係有2個原神嘅襟章啊，然後一個我哋嘅第5人格，我哋又去湊到錢啦，係邊個帶頭嘅？好似係800，因為我首先係原神嘅啦，咁就公子嘅襟章，我推，跟住就係呢個黑情就純粹係因為其實佢套衫好靚咯，呢張圖好靚。其實本來我想買佢嗰個立牌，但係立牌好貴，跟住我就望到之後就唔想買，立牌太貴。我啱望唔到出嚟 ，anyway， 其實佢就係睇下佢幾靚，睇下佢哋幾靚仔，跟住就所以先買嘅係。純粹係我推佢，今次冇買到草神咯，反而。跟住第5人嘅襟章就我哋就買咗呢個係魚女，跟住其實嗰陣時800已經賭咗好多次啦。喺我買初音嗰間卡油店，佢買咗一個佢買咗個柯南嘅，然後之後佢話抽到內甲，跟住去到呢個我哋買啱啱呢個襟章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個原神嘅地方啦，跟住佢就買咗守夜人嘅骰子同守夜人嘅，我唔記得係應該係亞克力，跟住之後佢就仲買咗一抽同我依個一樣，魚女一樣嘅依個款啦，跟住佢出咗幸運兒，幸運兒佢都覺得佢自己好衰，最冷門嘅俾佢抽到，最冷門嘅每一隻俾佢抽到，佢都係覺得佢自己衰到爆炸啦，跟住仲有另一個係佢就喺嗰度另一個細少少嘅啦，跟住嗰個係入邊有園丁啦，咁係我比較中意嘅角色，跟住有呢個嗰個叫咩啊？約瑟夫都係我會玩嘅角色，跟住有佢想要嘅手嘢，然後有呢個冰冰佢哋比較會玩嘅呢個手舞同乜嘢啊？手舞同埋我諗下先，囚徒，跟住之後結果佢竟然抽到我哋之中冇人玩嘅蜘蛛，係超衰咯，跟住佢。我哋兩個今日嘅唔係我哋兩個20號就完全就係食屎同食完屎俾食糖啦，同埋食完糖之後食屎嘅呢個過程。去到呢度大家覺得係咪？我今日運氣都唔算太差，雖然魚女係 Kitty 會玩嘅，雖然魚女我唔係想要魚女，但係至少唔差。OK， 結果後邊就好玩啦，跟住再下一站我哋去咗呢個嗰個叫咩？會展中心嗰站啦，咁我哋深圳去會展中心啦，食完飯之後我哋食緊牛肉麵，跟住去會展中心啦，我哋兩個，跟住嗰度好多谷店，跟住最後啦，一開始我就買咗一塊呢個小立牌，係睇下先呢個，雖然其實有少少可惜，我想要碌卡或者卡套都得，結果出咗初音，但係對焦，anyway， 跟住結果就係出咗初音，不過我覺得還可以，唔算。冇去到好好，亦都冇去到好差，跟住係有張卡仔啦，我應該會陣間收起佢，或入皮佢，跟住有個小立牌，會唔會整爛嘅？好爽嘅，好特別嘅佢個材質，
跟住陣間錄唔好重錄，要 NG 重錄，跟住我就冇得再開。唔緊要，有啦。呢個唔使。係咪好似冇試過開箱？然後係講嘢，有一次我記得係聖誕節開箱，然後我喺度，我唔記得刪聲，跟住有啲奇怪嘅聲音係有人聽到，我真係崩潰。好彩嗰個係比較雖然唔係見友，但係比較熟嘅網友，咁我就會減爆。有啦，我唔望鏡頭，都係因為我喺度望緊下邊，我開緊局。跟住就頭先，呢個係點聽啊？我好蠢啊，點算啊？頭先，係咪要搣膜啊？頭先，anyway 啦，就咁樣啦，跟住我好蠢。陣間見，我哋會變好嘅，哈哈。好 OK 啦，我覺得整好。其實我係一個好想收立牌嘅人，因為立牌其實好靚咯，但係我覺得好貴咯，平時嘅立牌，所以我都冇收到。然後我啱啱仲講我搣咗勁耐啦，佢個膜搣咗個膜落嚟啦，但係因為我冇手夾，所以搣勁耐好痛咯，冇手夾嘅痛 OK。跟住就係我個鏡頭啊 my gosh。跟住我哋就去買呢個小立牌，跟住我哋就去咗買呢個守護甜心嘅單抽。呢個其實我想講我睇嘅劇都好老聽落去，Oh my god！然後啦，呢個啦其實超靚，其實我冇特別推邊個呢個，但係超靚，然後佢個材質係超好摸嘅材質啦，係同之前好似米哈遊唔知邊個系列嘅材質一樣，係硬膜超好摸，超中意摸。我陣間入戲佢。其實嚟到呢度咧，大家係咪覺得哇好好啊？呢個運氣其實唔算差係咪？跟住之後啦，伯伯依然喺度食緊屎啦，佢嘅運氣，佢抽咗好多抽，然後仲係輸啦。跟住我就抽咗呢個，因為我就同佢講，我就叫佢你唔好靠近我，我好驚你唔好靠近我。我抽嘅時候你離我遠啲咁啊！如果我抽到，如果唔係我嘅運氣都變埋屎。跟住呢度入邊咧，其實我平時大家都應該知道我有睇小惡魔啦。咁跟住我比較中意嘅係珠菜啦呢度邊。跟住如果抽到利姆路其實還可以，咁陣間三個最好唔好啦，當然。跟住嗰陣時我好驚伯伯，我真係好驚佢。跟住我就呢度有多一層啊，跟住我仲喺度，跟住嚟到呢度我超驚嗰陣時，跟住我一出咗，跟住我喺佢面前就跳咯，係啊我想要嘅，我喺佢面前就跳，超靚，好可愛啊佢，對唔住，伯伯一次 OK，anyway，跟住嚟到呢度大家係咪覺得我運氣唔錯仲係？好啦，跟住就唔開心啦，我食完屎啦係咪？嗱我快樂完啦係咪？跟住點咧？跟住伯伯走咗去抽一抽，好似係我唔記得咗個名叫乜啦。跟住總之佢抽咗一抽啦，就係抽到佢想要，仲係封面嗰個。跟住就玩完啦，跟住到我去抽，跟住我又去買啦，我去買抽卡，我哋唔知咩做乜賭徒啦，我哋做緊賭徒系列啦，anyway，跟住我抽咗呢個都係守護甜心，跟住我抽咗兩抽，跟住我可以講其實我冇特別推邊個啦呢套，其實佢呢個設計好得意，好好睇。我呢套冇特別推邊個，但係佢抽中我最即係我最還好我最無感嗰個，啱啱抽中，我嗰下已經無語咗，我喺度話伯伯你可唔可以唔好靠近我？我好唔想你靠近我而家。跟住佢入咗另外間鋪頭度睇嘢，跟住我喺外面開埋，跟住我係最無感嗰個呢個係，跟住我可以講，我真係好好笑啦呢段，我真係抽到啲乜呢結果？一打開藍色係會邊個 ？Rush 點解係一樣啊？我嗰下係，Oh my god！連續兩個抽到最無感嗰個，其實我偏愛女仔，OK 大家，啱好抽到兩個最無感嘅，我真係嗰下有崩潰到少少。即係其實唔係我要講清楚，我冇唔中意佢，但係偏偏佢係我成套入邊其他即包埋其他角色，我覺得最無感嗰個。我覺得佢係我覺得最無感嗰個。我唔係唔中意啦，真係，但係我係最冇感覺啦對佢，跟住我無奈咯，跟住佢後邊就尷尬啦，跟住佢啊，我本來諗住抽一抽光尾啊，我認真嘅，我本來諗住抽一抽光尾，跟住呢抽光尾超尷尬咯，就係講，
我抽呢個過尾啦，然後我諗住抽一抽啦，跟住佢嗰度入邊擺咗兩個盒啦，跟住上面嗰個大盒同一個細盒喺入邊啊，佢咁樣噶啦，你就問佢咁樣啦，跟住佢依個細盒入邊，呢個盒入邊有啲大盒啦，佢哋兩個喺頭度，跟住咁樣擺兩邊啦都係，跟住之後啊，呢個喺個另外一個細盒度載住，但係佢冇寫，然後佢大盒個頂頂就寫住話係光之美少女，跟住我就求其攞咗個細盒入邊嗰個啦，我想係咪細盒入邊特別嘅？我冇睇到啦，跟住結果啦，我抽錯咗啦，我超嬲咯嗰下，抽完出嚟，跟住我同爸爸都嚇呢個係咩嚟㗎？跟住我哋兩個呆咗，全部都，跟住勁尷尬，跟住我話點算啊？咁我哋再去抽就抽就得啦，好對唔住，我冇睇其實，好係唔係我年代嘅嘢啦？OK，快，跟住我冇睇，我好傷心，跟住就呢個，然後我哋抽到過，我哋去抽光尾嘅結果，跟住我又冇魚啦，抽完出嚟，我唔係唔中意佢，但係應該係呢個係成個詞庫入邊，我應該算係唯一一個冇睇過。個季咯係，我完全毫無接觸個季咯，完全係，我真係，跟住我話玩完啦，我到我揾嘢食屎啦，跟住我就話冇夠啦，我唔可以，跟住我一路其實我想抽其他嘢啦，我想如果大家有睇我 IG 嘅話，應該會知道，我本來係想抽呢個我本來有諗過，我應該有諗過抽呢個有玩過嘅月遊啦，跟住我唔夠咯，如果你睇過我 IG，你就知道咗博英鬼嗰個詞庫。我要俾大家睇，咪多陣。博英鬼嘅詞庫有幾恐怖嘅位置，佢根本入邊就係一個地獄，好冇？地獄 OK？等陣先。OK，我要講下點解會出呢個 post。唔好玩月遊，冇事唔好玩月遊。睇到盲抽嘅呢個眼前一刻，點解咧？你睇下，4、6、16個角色，我真係我嗰下完全唔敢抽咯。16個角色，你同我講16個角色係要點樣抽？16個角色，我入邊我會係1個2個3，可能入邊我最推嘅只有1個，然後第2推嘅1個，我另一個 OK 嘅，我另一個第三推嘅1個，咁3/16我真係做唔到咯，我覺得呢啲已經算係我仲睇過另外一個月遊，都係10幾分之一，另外一個係20幾分之一，我做唔到，我嗰下我即刻縮沙，我同佢講我做唔到，我都係。仲要50蚊一抽，我話我唔得，我真係唔得，我話我唔抽，我絕對唔抽，我同佢講，我同佢抽唔到落手，對唔住爸爸，我唔係唔想同你抽，但係我抽唔到落手，真係月遊嘅呢個機率太恐怖啦，我唔覺得我會抽到我推咯，如果抽唔到我推，佢仲尷尬咯，因為月遊就係有一個特別嘅推咯，即係會有1-2個係我特別推嘅，咁剩低嘅我就真係無感，咁無感如果我抽到無感嘅話真係好尷尬，可能放唔到出去咧又。Right， 月遊應該未必大家都會玩咁，所以放唔到出去我又驚，跟住真係我覺得做唔到。大部分其他嘅可能有一啲嘅點講，有一啲嘅遊戲或者動漫，我係會唔係推一個人，可能推一堆人，你2、3個咁還可以。有啲係我冇特別推，好似守護甜心，其實我冇特別推邊個咯，但係基本上大部分都冇問題咯。但係啱好偏偏抽中最無感嘅幾竇咯。好尷尬嗰下抽咗出嚟有少崩潰，唔係唔中意，但係抽到無感嘅都係會少少無奈咯多少，因為比起無感嘅，我會希望係有少少，即係我偏愛女性我都會講，同埋我覺得其實佢哋其他人嘅我都覺得我會接受，我唔係接受到應該點講咧，係我會覺得還可以，但係即係至少我係會覺得我對佢係 OK 嘅。冇去到無感，係有少少 feel，即係佢哋嘅相處啊嗰啲有啲 feel，但係啱好抽到最無感嗰個，我真係無語咗㗎下，都係一個偏犀利啦，可以兩個抽一個，兩個抽到一樣嘅，跟住我同爸爸喺度講，我哋兩個今日嘅運氣食咗屎，跟住我哋兩個放棄，抽到唔敢抽，跟住我哋兩個去飲 Starbucks 咯，因為我冇帶水，跟住我已經渴咗成日，跟住我哋去飲 Starbucks 咯，放棄，跟住就喺度講。兩個人一個就係食完屎就嘔飯，一個就嘔完之後就食屎，超慘運氣。如果有下次再諗要唔要抽啦，我哋兩個都死賭徒，我今日竟然冇買卡，呢個先係最勁咯，好唔好？然後本來我諗住買呢啲可能立牌，結果我睇到個價格，我唔係好落到手。我知道其實嗰個價格係正常價格，但係我唔係好落到手，偏向有少少，我有少少慳價，對唔住。所以咧，如果
呢個算係一個比較算係 vlog 之類，我唔知算唔算咧？我只係講咗我嘅行程啦，少少嘅，然後我哋今日拆開咗箱，我哋出咗啲乜啦，不過就冇咩特別嘅。如果大家仲想睇到呢啲一路開箱一路好話廢話嘅，或者可能講一下我哋特別某一日出咗去嘅行程，或者做過啲乜嘅話，可以同我講㗎。咁樣就拜拜。